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石嶺銀灘飛仔啊。今日話我哋又嚟到石嶺銀灘第5期維港灣隔離啦，呢個長沙灣花園啦。我哋而家嘅話就揾到一套好筍嘅呢個盤。大家都知道啊，可能都知道石嶺銀灘長沙灣花園呢個小區之前嘅呢邊嘅新樓都係30幾萬、40幾萬買翻嚟啊。而家嘅話新樓都係賣30幾萬、40幾萬。而家嘅話呢套房業主之前40萬買嘅，而家就22.8千就可以攞低，同埋啦，我哋可以睇下呢個小區嘅呢個情況啦。佢呢套係46平方嘅，咁我哋睇下呢個小區嘅呢個情況啦。首先一樓嘅話非常之靚，都係呢種現代化呢種園林風格，同埋一樓都係有嗰啲沐浴中心啦。同埋啦，我哋係一樓空中花園都可以望晒成個呢個海景。可以望到，我哋呢個長沙灣花園啦，到海邊嘅話係最方便嘅，落樓70米就可以到沙灘，同埋啦個沙灘越好都係對住我哋長沙灣呢個小區嘅，同埋嗰邊嘅話都係有嗰個京橋巴士嘅嗰個站點啦。京橋巴士嗰個站點嘅話只需要25蚊就可以直接坐翻深圳嘅蓮塘口岸同埋啦羅湖口岸嗰邊，好方便嘅。廢話唔多講啦，跟住我哋鏡頭，我哋上去睇下樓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嘅話就嚟到呢套房啦。首先可以望下呢個28層嘅呢個高樓層嘅呢個海景啦。呢套房嘅海景真係唔錯，主要係呢個小區好方便，落樓就可以到沙灘，落樓就可以搭車就可以直接翻深圳口岸嗰邊啦。同埋啦，呢套28樓啊，又可以望花園，又可以望海景。咁我哋睇下呢套房嘅呢個情況啦。首先嘅話就係呢個三角形嘅呢個露台啦，都係有45個平方啦，都係可以用嘅。上邊嘅話仲可以擺啲嗰啲衫都 OK 嘅。呢個冷氣機啊，嗰個熱水爐啊，呢個洗衣機啊，全部都係有嘅，全部係包埋嘅。同埋啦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個業主嘅話係裝咗呢個防蚊嘅呢個網嘅，都係好實用嘅。呢個防蚊網都比較通風啲咯，同埋防呢啲蚊咯。睇下呢邊嘅話基本上都係差唔多噶啦，都係嗰啲海景單間酒店式嘅，差唔多嘅呢樣啦。呢邊係擺咗一張大床，呢個係放咗一個1.5米嘅床，其實實際嘅話都可以放個1.8米嘅呢個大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梳化同埋呢個電視位梳化嘅話佢係擺咗個3人位嘅呢個梳化。之前嘅話呢個業主嘅話買呢啲家私嘅話都係基本上係買好嘅，因為佢係自己住㗎嘛。睇下呢個電視櫃同埋上邊嘅呢個電視機，全部都係整好嘅。其實長沙灣花園呢邊交樓都唔會話好長時間嘅，都係交咗2-3年時間，所以話好新㗎。咁我哋睇下呢個衣櫃，呢個衣櫃嘅話呢個儲物空間都係 OK 嘅，因為佢係做咗一個定制嘅到頂嘅呢個衣櫃，上邊又可以擺嘢，下邊又可以擺好多嘢，都係好實用㗎。呢個雪櫃呢個位，睇下呢邊嘅話呢就係佢嘅廚房啦。呢啲櫃啊、櫥櫃啊都係開發商嗰時嘅交樓標準啦，都係可以用㗎。都係新嘅。下邊嘅話又有呢啲儲物空間啦，同埋都唔會話嗰啲漏水啊、滲水啊都唔會。咁我哋睇下呢個衛生間啦。可以睇見呢個洗手間話都係2段式嘅。呢邊嘅話係馬桶，呢邊嘅話係乾濕分離，都係全部都有嘅。咁我哋先睇下呢個呢個洗手盆上邊啦，其實呢個位可以做翻一個鏡櫃，做呢邊嘅話可以擺啲嗰啲寵物嘅，呢啲化妝品啊，呢啲全部可以擺落進去，就呢個比較慳位置啲咯。下邊嘅話仲可以擺其他嘢，都係 OK 啊，冇問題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乾濕分離啦，呢個乾濕分離嘅呢個空間都係 OK 啊，乾濕分離都可以轉到身嘅，哇，空間都係夠用㗎。都冇問題。咁我哋睇下呢個門啦，
開發商嗰時又話啦，係一個智能嗰個門鎖啦，可能之後壞咗，所以話業主要換翻呢個機械式嘅呢個門鎖啦，都係 OK 嘅，實用噶。呢個係呢個防火門啊，質量都差唔多啦。跟住話啦，門口呢個位業主都係裝咗呢個紗門啦。就如果話關住嘅話啦，都可以防嗰啲蚊，同埋啦都係比較通風啲嘅，都比較實用嘅。咁我哋呢套房嘅話啦，我哋做翻一個少少嘅呢個總結啦。首先話啦，呢套房嘅話啦，就係我哋長沙灣花園46個平方，之前業主買翻嚟係40幾萬買嘅，而家東南朝向228000就可以攞地，仲有呢個風景好，落樓就可以到沙灘，買嘢啊食嘢啊，樓下都可以到嘅。就比嗰啲維港灣山上嗰啲嘅話啦，就好好多噶啦，就唔使揸車啦，直接行路就得啦。同埋啦，呢邊嘅話啦，20幾萬基本上就係西南朝向比較多啲啊，東南朝向228000係比較少嘅。咁呢期嘅話咧就差唔多啦，因為40幾平方都冇好多嘢可以睇嘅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。如果話中意石嶺銀灘呢邊嘅房，咁就可以訂閱飛仔啦，飛仔下期就係帶你去睇其他小區嗰啲筍盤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